今日咧講話我哋點樣可以到一個咧係銷售嘅呢一個演說好成功咁樣可以做出。如果係好成功咁講出嚟，係咪佢一定買硬嘅咧？咁你傻嘅咩？而家邊有啲嘅你嘢講完就買嘅咧？不過可以提高成功嘅機會嘅。一定要尊重客戶提出嚟嘅問題，就唔好輕易咁樣呢啲邊係㗎？冇理由啊咁啊！即係個客人提出嚟，必然有佢背後嘅原因㗎嘛。贊同佢啦，嗱你唔好啊即刻話呢啲嘢唔會嘅咁樣，你首先要贊同人哋先得嘛，企埋咧喺佢同一個方向，咁大家之間咪冇個溝咯。明白呢個客人咧，必然喺佢自己嘅行業裏邊咧，一定知得比你多。咁你又唔好知少少嘅扮代表，話我識得邊個又識得邊個，我又係知道點就知道點，係要尊重翻人哋嘅專業啊！即係講我哋嘅 sales talk 嘅時候咧，我哋有個完整嘅結構，係有一個流程式嘅程序咧，係跟住我哋去做嘅，叫簡潔啊！即係講嘢嚟講咧，唔好長篇大論敘。一講長嘅嘢，人哋都跟唔到你個邏輯，你點可以說服人哋咧？下一集再講，拜拜。擔心冇客見，你擔心揾唔到生意，擔心你自己口才唔好，又或者已經同你自己團隊或者你上司唔夾。如果你係一個想知道有關多啲我哋呢個行業嘅人，或者已經係喺我哋呢個行業裏面做緊嘅，大家好，我係 Francis Chow，我個團隊正係揾一啲出類拔萃嘅人加入，我哋會利用各種唔同嘅電子渠道嘅工具，幫助你建立你自己嘅銷售網絡。我哋都會利用公司多元化嘅電子工具，解決客從何來嘅一個問題。我入行都快45年啦，我係利用呢一個開放、積極同埋協助大家嘅一個精神去領導大家嘅一個能夠令到你成長、升呢、升級同埋達到你自己夢想嘅團隊，正係等緊你。或者你用呢一個電話或者呢個電郵，而家即刻打俾我，等緊你啊！